喺廣州我未見過，我可以講係嚇咁咯。呢個我打算淨係食一嚿嚿，剩低嗰啲餡都可以嘅。佢個皮唔係嗰啲好厚嗰種啊。各位又嚟到中午，而家11點半，又嚟食午餐啦。冇錯啊，都係呢度嘅啫嚇。似冇落雨咯喎，一冇落雨就咁曬喎。然之後呢度有全運會嘅推廣啊，喺度打下籃球啊，踩下單車啊咁咯。好大嘅吹氣公仔啦，而喺呢邊係賣啲紀念品啊，手信。姐姐嚟嘅喎，我就哥哥添。咁靚仔喎，哇！或者啲獅頭啦，幾好睇嘅，係咁啊！就唔好講咁多啊，我哋去食嘢先，應該開門㗎啦嚇，樓上嘅應該係。今日咧係食馬來西亞菜啊，心癢癢，好想食啊！呢個肥仔肥得幾可愛嘅，醒獅嘅。嗰幾日咧又係落雨嘅時候啊，咁我諗住揾嘢食啦，咁我就睇見呢一個馬來西亞涼野餐啊，我知喺邊嘅。我係想食呢個啊嚇，呢個椰漿飯啦，咁啊仲有辣沙唔食啦，仲有半熟蛋同埋馬來西亞咖啡加央多士都有添，好吸引啊！就喺中間呢度上去嘅，上邊樓上間呢度睇嚟有場 function 喎，不過咁樣暴曬都冇所謂嘅，落咗咁多日雨啊，曬下都啱嘅。上咗嚟而家都好多餐廳，我呢度有中東料理啦。咁至於我咧，今日就諗住食呢個嘅涼野菜，咁隔離仲有日料啦。呢度有客人咯喎，都仲幾多餐廳啊，都唔係好東南亞風嘅裝修嘅喎。呢度係數碼點餐嘅，呢個時段有冇炸煙食啦嚇？有嘅係數碼點餐又得，唔數碼點餐都得嘅。有啲咩食咧？有啲蝦麵，檳城蝦麵，30蚊人民幣，大家覺得算唔算貴咧？加椰嗱，國內嘅加嗰個唔知道加椰㗎，牛油多士，咖喱角又有啦，仲有煎魚冰啦，白辣沙麵啦，撈麵啦，桔仔冰啦，哇！桔仔冰吸引過咖啡好多，我會叫桔仔冰嘅，唔使諗啦，諗我都唔諗啦。咁啊，仲有椰漿飯啊，椰漿飯我唔知仲係咪淨係得呢一款啊？如果唔係嘅話，應該係得呢款，但個米咁有趣嘅咧，個米似喺我哋喺廣州食嗰個米嘅。但如果係嘅話就，有揀緊椰漿飯。又或者係炭燒豬扒又有咁嘅價錢嘅，咁啊即係，仲有祖傳咖喱飯，呢個唔係，咁仲有肉骨茶啦，配米飯，加多，呢個我係未食過嘅，喺馬來西亞我未見過，究竟係咩咧？拋打豬肉飯呢個泰式嘅喎，基本上我知道係點啦。一陣我就唔要啦，我要一個睇下冇啲甜品，咁就有咁多拉茶啦、三色奶茶啦、椰汁啦、桔仔冰、青檸水。桔仔冰好定青檸水咧？桔仔冰啦。仲有好多咖啡啊，唔同味道嘅咖啡，下咧就係桔仔冰啊嚇。咁咧因為我咧去過馬來西亞應該係3次嘅嚇。咁頭2次咧，其實我都唔係好中意食椰漿飯，我覺得太硬啦，即係總之每樣都係覺得唔好嘅。但係咧對上一次去咧就感覺非常之好。一來可能太耐冇去啦，二來咧因為之前我去咧牙齒不是太好啊，後來今次咧就好翻啲啦。好翻啲咧，因為佢裏邊咧嗰啲椰漿飯好多嗰啲魚仔啊，即係炸魚乾仔啊、花生啊，食起身都係好脆㗎。咁啊，其實感覺非常之好。唔知今日呢度做唔做得到？不過大家要記住，呢個廣州。咁咧馬來西亞菜咧並不是一個好主流嘅菜式嚟㗎。咁可能會係
東南亞菜係泰國菜為先㗎，咁咯。呢個就係我個飯啦。咁呢度有個雞髀啦，呢度有雞髀啦，呢度有啲三寶醬應該係，呢個雞蛋啦，呢度有啲魚仔啦，炸花生啦，青瓜啦，但係個飯係啦，即係其實唔同我喺馬來西亞見得到嗰啲飯咯。喺廣州我未見過，我可以講係嘛，咁咯，嚟都幾快，同埋聞起身唔算好濃嘅椰漿味㗎嚇。我咧唯一識一句嘅馬來文啊就係辣死辣媽啦，即係呢個椰漿飯啦。不過就啲魚仔食起身係脆嘅。咁你話係咪喺馬來運過嚟、馬來西亞運過嚟都係都唔出奇咁，好正常啦。佢表面咧有少少生糖擺喺度嘅，魚仔唔算好大條，不過食起身好脆。呢啲炸魚仔咧就似我啱啱嗰一次喺馬來西亞食到嘅，不過咧就我上次食都係檳城啊嚇，喺吉隆坡我係冇食過嘅。呢條感覺上好似細條啲啊，但係咧我要嘅咧就佢要夠脆，唔好硬，佢係有嘅。有好多觀眾話：快啲嚟馬來西亞啦，好多好嘢玩。我想啊，冇時間啊嘛。鬼唔知咩，梗係呢排真係好忙嘅。不過有啲太私隱嘅事情啊，不能同觀眾講，咁樣都係好事嚟嘅。所以大家經常會見到咧，同老婆咧即係冇外遊啊，係咪？希望大家理解啦。不過太多細節真係不適合講啊。好事嚟嘅，只能講係。咁忙完呢件事，差唔多忙完，又睇下去邊度玩咯。哇，好難啊！哥。你哋飲下椰漿飯咧，好老實講啊，我就唔收貨嘅，唔知馬來西亞觀眾會唔會收貨？大家記住喺廣州啊呢個，但係呢個三包醬咧，我就收貨。應該係三包醬啊嚇！如果講錯嘅觀眾話我聽啦，夠辣，好嘢味，係仲辣過我哋喺沙巴食到嘅，辣過。咁啊辣咧就可以食下啲雞髀同埋飲下啲桔仔水咯。哇！個雞髀好硬，你咧就令我諗翻起喺吉隆坡嗰陣住對面嗰度咧食嗰個炸雞嘅，嗰個咧仲攞埋上飛機食嗰個咧，嗰個應該係印尼風味嘅喎，即係都係融合咗㗎啦。但係咧呢個咧就感覺上係會濕潤啲，嗰個乾身啲。冇錯，呢個咧同大家樂嗰啲炸雞髀嘅分別唔大，但面頭咧擺咗好多香料，嗱我估嘅啫，我真係唔知啦。呢種會唔會係炸過嗰啲椰子蓉咧？食起身口感似，但係唔確定啦。如果個飯咧變翻真係椰漿飯咧，咁就原味嘅，咁就唔使馬來西亞啊，買去馬來西亞好啲嘅，啲用料都幾好。佢唔會好多肥膏喺裏邊，都幾好食，係啊！如果作為一個只行嘅馬來西亞美食咧，我覺得佢已經喺廣州算作幾好嘅。據我所知咧，我公司附近都有一間嘅，喺西門口附近啊，有機會去試下個。為咗呢個戒煙多，呢一個等陣先，繼續食下啲飯先。呢個食唔晒可以打包。晏晝下午茶，呢個醬三包醬真係好辣嚇，好過癮。如果咧喜歡食馬來西亞菜，其實幾不幸嘅。喺廣州咧，你要揾到好嘅泰國菜餐廳咧，唔難嘅，幾個下，因為早入嚟啊嘛。另外咧，仲有一間咧做印尼菜嘅，其實都係好出名嘅。好出名，應該做咗好多年，但係咧專門淨係食馬來西亞菜咧，其實不多嘅，寥寥可數啊，可以講係。可能馬來西亞人生活好唔中意周圍去啊嚇，又或者都啱嘅，去馬來西亞食啊嘛，一路食一路脆卜卜嘅感覺，幾好啊都。同埋現場咧都好多
客人喺我右手邊全部坐滿晒。都係啲叔叔阿姨帶住啲孫仔孫女過嚟食午餐，或者同啲老友記咁啊。仲有咧呢度咧，如果佢有埋做串燒咧、沙爹牛咧、沙爹牛肉串啊、豬肉串啊，仲有呢杯都唔錯。呢個就同喺馬來西亞飲到嘅冇乜區別，應該一來難度唔高啦，二來咧佢係做得翻味道出嚟，即係講明咧飲過正宗㗎。就係成件事最遺憾就係個飯係白飯咯，其他一切都好好。我攞嚟試埋呢個，我打算淨係食一嚿就夠啦，剩低嗰啲下午茶，裏邊啲芥香醬都幾多喎。之前喺吉隆坡 IC 師傅都買咗一間返屋企，好快食晒，好掛住呢陣味。應該冇一樣啊，同吉隆坡，因為其實唔難啊，做呢樣。你屋企都可以做得到嘅，多士咪壓佢，唔好整到咁脹，咁啊烘燶佢，然之後搽啲芥香醬上，咁要真材實料就得㗎啦。內地應該冇生產過，我估馬來西亞進口應該唔係好貴嘅嚇。呢個幾好，因為其實成個餐咧。就係個椰漿飯嗰度，你可以係講係唔喜歡嘅，你可以講係敗筆啦，因為椰漿飯冇用椰漿，咁但係其他嘢都係做得好好。咁啊，現場都就係坐滿啦，客人越嚟越多，帶埋啲老友過嚟食咁嘅喎，我食埋呢個打包帶走。都又到晏晝，而家差唔多5點鐘。今日咧就同老婆去食晚飯嘅。今晚因為我面前咧就係珠江河啊，都係珠江河最重要嘅一部分就係海珠橋呢一段。我發現咧啲河水好急啊！嗱，首先咧出海口咧啲水係會比較多微生物，係會比較混濁嘅，呢個必須要講清楚先。咁但係都正常嘅，因為大家其實未見過以前有幾污糟嘅。即係嗰啲死魚啊，嗰啲污糟邋遢嘢啦喺度飄嚟飄去，而家叫乾淨咗好多㗎啦。以前啊唔敢行珠江邊嘅，而家敢行咯。只不過咧，因為近期嘅雨水真係多，出海口呢度啊都覺得係好急啊嗰啲水，但係佢就唔算太漲咯。今日咁啊一路出去應該係喺呢個方向出海嘅。一路去咁啊，去到應該番禺嗰邊啩，我估細個咧水浸街，咁啊個堤冇收到咁高嘅，好似呢啲地方咧而家已經係用咗一啲玻璃啊定係膠啊，我唔知啊，就係防止佢水浸咯。件事情咧就係廣州咧其實係一個省城啊嚇，咁啊喺附近咧好多城市咧都必須要為省城服務，就係如果萬一真係水浸嘅話，佢就寧願放堤浸咗佢其他地方，譬如話可能我係清遠啦，係啊冇辦法㗎啦，北江大堤浸三水咯，浸西南咯，肇慶唔係一個要放棄嘅地方嚟嘅，係有好多城市係需要承擔呢啲嘅，而事實上都係咁啊，唔係話你廣州人特別矜貴，你諗下講得難聽啲，浸咗俾佢，我廣州市政府賠翻錢俾佢，好過你浸咗條地鐵啦，係嘛？浸咗一段啫，咁你就夠皮啦。但係你話如果可能去啲人少啲嘅地方，咁如果真係喺度決堤或者人為地將啲河水喺嗰度散咗，咁其實都係一個可控嘅範圍內嘅。個咧就同阿爸係唔會帶我嚟嘅，係阿叔帶嚟嘅。咁嚟長堤邊玩咯，我哋會叫海皮嘅，咁去睇水咯。咁啊時至今日咧，其實就唔會再有貨船喺度行㗎啦，係啊，唔會有貨船㗎啦。番禺嗰段會有嘅，但係呢一段冇咯。咁同埋咧，以前咧係多垃圾啊嘛，咁啊梗係覺得唔新奇。而家咧見到啲垃圾咧，其實係覺得好新奇嘅。嗱，譬如下邊咁見到一個
膠水樽咯。嗰啲城管嗰啲船啊，好似掃地嘅環衞工人咁嘅，會開住條船咁樣一路巡咁樣去掃咗佢咯。係啊，同埋咧，仲有一段時間咧，就係阿市長咧係疫情前啊，係每年都要做一次，就係游水過珠江。咁咧雖然咧就有少少好似做 show 咁，但係咧，我覺得呢啲 show 係冇問題，因為點解咧？你叫個市長去游一次，咁佢咧就會俾心機做好啲嗰啲嗰啲排污工程，即係唔好將嗰啲廢水倒咗入去咁咯。咁啊，自從阿邊個之後咧，就冇再搞過啦，好似。嗰度仲整咗幾嚿嘢，防止俾啲船撞埋去啊！咁而家咧喺珠江面咧，其實行嘅主要都係客輪啊，珠江夜遊咧最大功能佢就係用嚟旅遊所用咯。到夜晚係好靚嘅，淨係行過一條橋咧，行到每條橋底咧，嗰啲遊客會哇一聲咁叫，咁好靚嘅，好靚。前呢個船咧應該係去南沙嘅喎，係嘛？水警船呢個唔載客嘅。咁同埋咧，今日天氣真係好啊，唔落雨啊。正前方咧咁近，我見到個廣州塔，呢個位都見到廣州塔啊。所以將廣州塔企喺嗰度咧，都係有啲諗頭嘅。咁你喺珠江河咧，大部分嘅地方咧都係能夠睇到個廣州塔咯，幾好。差唔多到全運會啊，已經開始有好多活動啊，同埋嗰啲吉祥物擺喺度咯。呢個咧係兩條江團嚟㗎，即係河團啊，又唔算嘅江上邊嘅團啦嚇。呢個，我哋又行翻到嚟廣州賓館，專程行過嚟呢度睇下。呢個環島中港通去香港，而且30分鐘一班車。係啊，咪而且仲要咁啊！呢度咧係可以做埋託運行李喺香港機場啊，直接做埋登機㗎喺呢度咁㗎。上次睇唔到，係啊，好密啊！不過如果有得俾我揀，我唔會坐環島中港通，因為會行得幾慢。可能其他嗰幾間會好翻啲。今晚我哋咧就嚟賓賓呢度飲夜茶。咁啊，今次咧就試埋海珠樓隔離嗰間咯，就27層，應該廣州最高啊！揾日嚟呢度飲茶都得嘅。就係呢度啦，香港國際機場城市候機樓。咁咧你就喺呢度等如果你買咗機票喺香港機場嘅，你直接就嚟呢度等就得㗎啦。有啲機幫你攞飛啊，各種咁佢係廣之旅嘅，睇唔睇到？咁仲可以喺度買埋飛玩埋香港都仲得啦。我哋咧如果係喺香港機場要飛咧 book 咗咧，都可以喺呢度出發㗎嚇，做好晒登機，佢幫你託運下埋行李咁啊，應該係啊。咁我哋過對面馬路啦，就入咗嚟賓賓時裝咁咧，而家都係賣時裝㗎嚇。3樓啊，我哋。新光花園酒家係咪喺嗰間啊嚇？應該係啦嚇。會又有堂會係嘛？係好懷舊嘅商場。裝修嗰啲吊燈同埋裝修好懷舊嚇。我比較中意呢一種。呢種係嗰陣蘇聯風格嘅建築物嚟嘅，個樓底係會高啲，冇咁壓抑。麥當勞同埋堂會唱卡拉 OK 嚇。以前去旅行喺度上車就喺呢度等車到。我哋就繼續上樓啦！哇，你睇下嗰個步級梯幾懷舊，好似以前嗰啲50、60年代嘅風格咁喎。嗰啲大家以前有冇去嗰啲咩類似叫少年宮嘅地方咧？而且咧，以前有啲叫文化宮嘅地方咧，咁就係呢種嘅。呢邊有冇得飲茶㗎？上咗嚟茶樓啦！廣州天氣就係咁嘅，一唔落雨咧就會好熱㗎啦，熱到非常啊！我哋又要揾啲好勁冷氣嘅地方嚟飲茶先得，仲要已經唔算好熱㗎啦，其實。呢度係叫做咩啊？新光花園酒家，咁佢分咗好多個廳，呢層包咗好多地方嘅
一個咧就係呢邊茶皇廳，一個咧就係仙樓嗰邊。嗰個應該叫大廳嗰度滿座咗啦，冇辦法啦，咁啊過嚟呢邊坐啊。不過飲茶啊，嗰啲貴少少茶位，位貴啲，貴最多咪貴1-2蚊嚇。你坐舒服嘅。係。咁同埋咧，通常即係好多觀眾會問啊，因為其實我都好討厭啊。究竟嗰啲茶樓點解會有人食煙仔？通常咧翻去荔灣區就多啲嘅，你冇辦法嘅。番禺係最多，番禺就冇辦法添啊，之中就冇辦法。但係通常如果喺大廈裏邊咧，佢哋都會唔食嘅。呢啲啊，係啦，但係如果可能喺一棟樓，西關，尤其西關咩恩寧路啊嗰啲，冇辦法㗎啦嚇，係啊，所以有冇邊間話會邊間會禁煙？你貴啲嗰啲就禁煙㗎啦，就係咁簡單。到嚟眼花連續餐牌時間，而家呢個時間段6:08，咁咧老婆已經揀咗個黑松露1口鵝肝包，咁刺激！呢個16.8咧已經唔會再有特價㗎啦嚇，正常嘅，再特價得掂嘅。一揭開就咖喱醬蒸鮮魷啊，特別喎！黑松露菌啊，特別喎！流沙包，我哋揀咗個松茸菌菊花燒賣，仲有呢個嚇，同埋因為今晚係晚餐，係咪可以叫啲主食咧？呢個係主食。雲吞麵、炒麵，我先頭經過見到啊，個炒麵係好大嘅，即係隔離台嗰個姐姐啊。就係上一集咧，我哋咪去嗰度惠宇樓飲茶嘅，我哋係咪見到佢會張台會大啲咧？呢度咧就細啲嘅張台，呢啲咧就專門用嚟飲茶嘅茶樓嗰啲擺設嘅台嚟㗎啦。呢度對面仲有一間，好多茶樓啊，對面都仲有一間啊。嗰邊嘅裝修同呢邊嘅風格又唔同，不過我相信價錢都差唔多。我睇見4.8折咯。點多一樣嘢已經夠啊！好多特別啊！紫蘭鮮蝦翡翠餃，仲有龍蝦湯浸腐皮卷。牛肉球啊，用陳皮芝士嘅喎，係咪好有趣先？呢邊仲有甜嘅楊枝甘露啦，又或者酸蘿蔔炆羊肚啦。呢啲好特別，佢唔係話好平時我哋出去食嗰啲啊，牛油鍋燒、煎葱油餅又有嘅。咁仲有啲艇仔粥啊，呢啲都正常嘅。如果係唔夠咧，呢邊仲翻過嚟仲有點餸嘅嚇，魚翅餃，哇！黃椒醬蒸鮮魚啊，辣到曉飛嚇。咁仲有陳皮燒鵝，陳皮燒鵝大家記唔記得有一集咧？我哋去芳村食過一次陳皮燒鵝，叫豐收碗係嘛？好出名嘅原來嗰間。好好食，真係。一來又真好食啊嚇，原來又真出名，但係佢唯一一樣唔好咧，就係離個地鐵站太遠，要行一段。200米到啫。係一陣啦，行幾分鐘啦。食咩啊？我哋食點餸定係整個炒麵啊？定點啊？都幾有特色嘅。我加埋嗰個人。仲有冬瓜盅68蚊位，又或者脆皮小棠菜啊，呢個未聽過嘅，好特別。佢啲菜式係幾新派。仲有呢個外省菜啊，酸豆角牛肉配窩頭，夾入去食啊！一個送上嚟咧就係呢個勁嘅黑松露1口鵝肝包。鵝肝包。咁啊，佢係16.8嘅，有4粒。所謂樣樣都試下，我唔期待佢裏邊會有好大粒鵝肝嗰啲喺度。不過咧，夾起身好鬆軟喎，係嘛？哇，好似夾住一個氣球咁嘅喎，好鬆軟喎。咬一啖睇咩樣先？係冇餡嘅。冇餡係嗰個。係個包冇餡啊！咩分㗎？佢俾人好鬆軟，一夾到好似夾住一個唔會爆嘅嗰啲叫咩話？糯米糍咁嘅喎，但係裏邊嗰啲餡咧得咁少嘅喎。食落口嘅味道就好似係啊，不過夾起身係真係好舒服嗰種感覺嘅，係唔得咧，可以呢啲特價任點啦，你點幾多都得，就話
第二個送上嚟嘅就係燒賣，似菊花燒賣啊嗬。佢嗰度下邊嗰粒肉咧，仲要唔係好大粒，我好中意咁樣樣。好睇啊個樣。上邊嗰朵花就要好大喎。其實乾蒸。係啦。應該呢個冇問題啩？我啱先我覺得好嘢，好食啊都。係，唔係你又要考慮埋價格，你唔好諗住食人隻居。啊嗱，同大家講個古仔啊，咁啊嗰個觀眾咧，佢跟住我食嘅，佢去嗰個西華路嗰間雍和。嗱，好老實講嚇，你話因為我哋食過好多燒鵝，你話佢嗰度係咪最好食啊？唔係，肯定唔係，唔使問㗎啦。但係你考慮埋價錢嘅話咧，同埋便利性咧，確實佢就可以去到好高嘅評價。你話佢點會好食得過喺番禺嗰啲村罅裏邊嗰啲即燒喺裏邊燒完出嚟俾你，你覺得會唔會啊？冇可能㗎！捉住隻鵝咁樣，即係就唔係即燒，佢係燒咗無奈擺喺度。喂，上次我哋咪去到先燒啊？係啊，去到先燒啊！仲有一個去到先燒，你冇可能會好食得過嗰啲㗎。荔枝磨嗰隻鵝今朝湯好，你去到佢先燒。係啊。嗰種。你好似上次嗰個價錢又貴啲咧，仲要。我都係啊。係啊，百幾蚊一例咁樣，90幾蚊一例。咁但係你雍和咧就，我而家突然間想去食，如果仲有位嘅話，你就食得到咯喎。番禺啊、順德嗰啲，你開車去都開到頭都痕啊，係嘛？好啊，繼續食呢個啦，都可以嘅。佢個皮唔係嗰啲好厚嗰種啊，係好食過下邊好大嚿肉嗰啲，我越嚟越唔中意食嗰啲，有時候。一口一個。係呢一啖嘅一粒。廣州人唔食點心就係講嗰種精緻啊嘛，呢個可以。裏邊嗰啲肉都唔會話好大嚿啊，好多筋啊嗰啲啊。接落嚟又係蒸嘅嚇，小籠包。可以啊，睇落幾好啊！佢有5粒嘅。小籠包。亦都配埋一兜節醋啊嚇，我繼續食埋呢個先。喂，唔係喎，晏啲都冇位咯喎。而家啱過6點㗎，已經坐滿啦，同埋好多客人佢哋睇下望下有冇位咁咯喎。我嗰隻有包水嘅。哦，即係廣東小籠包，係咪？佢唔係裏邊嗰啲湯喺度喐下嗰種嘅。一啖食唔食到咧？食唔到。都幾好食，佢裏邊嗰啲汁唔係一咬咧就爆出嚟嗰種嘅，唔係嘅，咁但係食起身都幾過癮。你一定要點下啲節醋，咁樣冇咁油膩。哇！真係冇晒位喎。冇晒位，快食啊！接落嚟咧就到呢個啦，呢個咧係南瓜，下邊係貝南瓜，上邊係排骨嚟嘅。南瓜係可以直接食嘅。係啊，南瓜可以直接食㗎。可以連皮食嘅一隻南瓜係。係咪㗎？係啊。即係佢煮過。係啊。咁誇張嘅？好腍喎，南瓜蒸到。呢個係蒸咗最耐嘅，最遲先送上嚟嘅。可以咁樣喺度夾嚟食，好腍好腍。哇！晏啲嚟都冇位。晏啲嚟都冇位，同埋個排骨都幾好，仲有肉味，咬到入去裏邊啲肉咧，仲咬到啲纖維啊，唔係全部好似一嚿肉過嗰種感覺咯，真係火爆啊！不停上點心，個人哋現場好墟冚啊！你呢樣都係茶樓啊？係茶樓，一熱翻咧就要茶樓嘅嗰啲阿姨，翻咧啲阿姨帶住個孫周圍去玩咯，係啊！冇人帶孫呢度？有嗰度唔係啊，嗱嗰度咪有個小朋友同阿婆定阿嫲咁喺度飲茶咯。得一個啊？一個。個個都自己 happy 嘅個潮流嘅。即係過咗帶孫嗰個時間啊？係啊，潮流啊，潮流都唔興帶孫啊。咪繼續食南瓜啦。好
後咧，我哋再加多咗一個點心啊！呢、個係叫做酸蘿蔔炆羊肚啊！呢啲係羊肚嚟嘅，羊肚睇佢炆得腍唔腍啊！同埋有少少辣椒辟下味咁樣，好腍啊！佢有少少辣椒，嗰辣椒有少少辣嘅，不過我冇點下邊啲汁啊，好腍啊！下邊咧就仲有啲酸蘿蔔，好嘢味。佢唔係用羊雜湯嘅辦法嚟嘅喎，用得我覺得都多湯嘅喎。好食。佢哋呢啲點心係好特別嘅，大家見到嘅。係。唔會話又話好尖邊一律嗰啲啊，每樣都係但又唔會話整得難食嗰種嘅喎。怪唔得咁多人咧，樓下嗰間就越食越唔掂咁啊，好似已經要等位，而且裏邊都幾大㗎嚇，幾舒服坐得。呢個就係大廳咯。最後我哋俾錢係120蚊嘅，但係足足有5款點心啊。其實如果淨係食點心嘅話咧，係使咗100蚊。茶樓多喎，4.8折隔離海雲啊，下次試埋佢。係啊，依家4.8折就係其實都係一樣嘅啦。依家抵。咪又會有啲餸。依家就平價啲。係。所有廣州啊，飲茶食飯就係咁嘅啦。係，最緊要有得揀。最緊要有得揀。有平嘅又有貴嘅。冇錯，我喺呢一間啊，一樣係咁多人㗎，38蚊一個例牌，燒鵝至精。哇！呢個係食飯嘅，嗰個係點餸嘅。哇！28蚊8，10隻個會員價，會員就非會員38蚊8，咁誇張嘅咧？先頭我哋喺對面食，喺度打對台咁喎，好似係。仲有幾間啊？上4樓又有啊。嗱，嗰度寫住嘅，直上4樓，再上堂會，唔係茶樓啊，即係咁多餐廳咧。我諗呢個商場都幾冷清。我哋試下呢個啊，168，有條魚，有個煲，有啲帶子，有兜湯，有個白飯同蔬菜都可以啊。下次試下佢。門口仲有啲小食檔喎，咁啊都係呢啲㗎啦，咩雞蛋仔啊、檸檬茶啊呢啲咁樣現打嘅炒酸奶啊，港式雞蛋仔嗰邊仲有漢堡添喎。呢邊咧就梳芙梨、煎餅果子、烤冷麵都有人買㗎。大家以後翻嚟咁喺嗰度上飛機或者落飛機，咁你時間梗係要預鬆啲㗎嘛，你就可以過嚟賓賓呢度飲茶食飯。如果你話驚太飽嘅，咁你咪飲茶啦，你叫少幾味咁啊，唔知我哋食到咁飽係咪？但真係幾好食㗎嚇，咁多選擇，唔使食快餐店嚇，坐食飽先坐飛機。你計好啲時間㗎啫嘛。嗱，譬如話你譬如話要坐飛機咁，佢肯定係譬如話今晚夜機咁，你晏晝或者中午12點要嚟到啦，咁你一早咁有咩搞咧？係咪？無謂嘥啲時間，梗係食㗎啦，食飽先至再去坐車落香港，跟住坐飛機。咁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你一落飛機就天光啦，咁點辦咧？肚餓㗎嘛，咁咪去食咯。又打算去北京路行下啦，食飽飯梗係咁㗎咯。咁呢度咧就勁啦，呢度叫維新橫街嚇，維新橫街嗱，嗰度係寫住嘅。咁呢度咧係可以穿得到去北京路。不過大家如果對廣州啲路啊唔係好熟悉嘅，唔好行佢啊，咪兜下你兜唔翻出去。但係如果你係好熟悉嘅，以前喺度住過嘅，強烈建議大家入嚟呢度行下。呢種舊屋嚟㗎，越秀區其實不多見呢一種趟木老屋㗎。呢度咧亦都揾到好多民國風嘅建築物㗎。咁有啲咧就變咗一啲茶座啦，好似上邊呢啲咁樣，仲見茶座喺度，我唔係飲咖啡嘅。
我哋行緊呢度叫掃波巷啊，呢度就係掃波巷啦，冇錯啦。咁啊一路行翻出去咧，前邊就係高第街嚟嘅。哇！條路整到咁闊喎。咁啊右手邊呢度咧，廣州市第10中學喺越秀區之中都算係比較好嘅。當時未有私立學校嘅時候。就喺呢度，大家睇下裏邊嗰啲建築物咧，係咪2層平房啊？係啊，越秀區好多呢啲中學都係咁噶，就算去到東山嗰邊都係咁嘅，老城區大多數都係咁嘅。包括我以前讀書華僑中學都係咁嘅。咁啊，至於右邊呢啲校舍都係後尾建起身嘅啫。若你又可以見到啲民國風嘅建築物，廣州咧就唔會係大拆嘅，全部拆晒佢咁冇啊！好似呢啲咁樣行入去裏邊啲巷仔咧，係可以再用嚟拍電影嘅。通常我形容啲屋舊嘅都係咁講。一路往前行，前邊咧就係、賣內衣嘅地方嚟嘅啦。而家咧好多屋都已經係變咗做倉庫啦，好似嗰個狀元坊咁啊！我曾經有一段時間疫情嗰陣咧，呢度翻新過條路咧，好行咗，咁嗰啲人運貨就方便啲啦。再係啊，以前有冇喺10中讀過書咧？廣州市第10中學。咁好細個嘅時候咧，我媽咧要培訓啊，即係嗰啲職能培訓啊、職業培訓啊。咁啊，佢曾經帶我嚟呢度上過課咁啊，佢上課啫，唔係我啊。而家行緊呢度叫高第街，咁啊連通起義路咧同埋北京路嘅一條路嚟嘅。咁啊，我都講過好多次啦嚇，因為以前初中喺度讀咧，所以其實而家仲有好多同學都仲喺度住緊嘅。好舊嗰啲屋咧，即係你一打開個屋上邊咧有個天窗嘅，有條繩啊掹開佢，同埋嗰樓梯咧好窄嘅，啱夠一個人過，但係行上去咧就係木嗰種咯，有磚，但係樓梯可能都係木嘅。通常我哋會將嗰啲稱之為磚木結構啊。今日呢啲就全部變晒賣下襪啦、賣下內衣啊咁咯。喂，連通北京路係喺度過去係好快嘅，係賣內衣噶啦嚇，係啊。係啊，成個廣州就係批發市場啊！包括早幾日咧，我哋冇影到啊，去到礦泉嗰度又係啊！哇，仲誇張過呢度啊！呢度已經算唔係好亂嘅，其實係啊，其實轉型咗過嚟做服裝啊、衣物啊，廣州啊已經轉型咗一段時間，而家就轉型緊㗎啦。所以點解成日話廣州落後過其他城市？大佬啊，人哋其他城市都冇唔使轉型，一嚟就係啦，係咪？咁啊，而家咧就做緊咩咧？即係汽車同埋機器人嗰啲，睇經濟數據啊，二季度好好睇嗰啲數據啊，一季度仲一般啲，二季度好靚，希望有得搞啦，唔係再係呢啲咁樣係嘛？即係你再係咁樣送貨嘅話咧，嗰電雞始終都係冇辦法提升嘅啫嘛，係嘛？我先頭見到有2位非裔人士都睇見好厭惡嗰啲電雞咁樣飛嚟飛去，啊嗰個非裔嘅婦女幾厭惡啊！因為呢條街咧賣呢啲就賣咗好多年㗎啦，就唔係話呢1-2年先至嚟嘅。咁啊，之前有一段時間咧就變得好差㗎啲生意，後尾又做翻起喎，因為咧其他地方唔做啊嘛。咁啊！你廣州做咁咪梗係好啦，廣州總做。佢問我咯，咁就因為我呢度入去咧就許地，大家有機會翻嚟可以嚟行下㗎。係啊，呢度哇睇見咁殘咁舊，係啊，呢度有舊屋睇㗎裏邊。係啊，係啊，係啊。裏邊仲見到啲瓦片屋㗎。即係社交媒體咧都有啲會話：喂，點解你唔將呢度變成永芳？大佬，你估一張紅紙一個印落嚟就叫人哋走嘅咩？唔得噶嘛，賠錢咯，係咪先？又唔想賠咁多，咁點辦咧？咁只能等人哋繼續做啊！但係如果呢度變埋旅遊區啊，哇！北京路旺到不得之了嘅，唔係咁嘅嚇。即係你就算再變，你賣得商業，你賣得啲咩嘢？係啊，仲未夠人嗰10間酒樓，再做100間，有冇咁多人食啊？冇。
都去過譬如話潮州咁啊，佢都多遊客咧。其實嗰個牌坊街咧係差唔多，就係咁嘅規模嘅。有時候太多又唔馨香，就係咁啦。咁啊，再往前行咧，就已經係北京路啊，北京南㗎啦。呢啲鋪咧好好租㗎喎。點解咧？你一間廠，假如喺大灣區，其實幾個地方都會做內衣。我哋上次去到中山小欖係會做啦。第二個就係南海會做啦。你再遠少少，甚至去到汕尾，其實都會做嘅。咁啲廠做咗攞去邊度買啊？梗係喺度揀間鋪頭，又或者佢將啲貨供過嚟呢度咁樣賣，咁樣先賺到錢，先養到人啊嘛。久而久之，就形成咗規模。呢啲老細又中間賺下差價，政府咧就賺呢度出租咧，佢係會有稅收嘅咁咯。有啲就業啊咁咯，但係你話好似譬如話我哋早排經過早幾日去咁樣三元里村咁拆晒佢咩？咁日點辦咧？嗰度都有好多皮具生意㗎，係咪？其實最主要一樣嘢啊，喺拆完之後有啲咩產業？係啦，唔係淨係拆咗佢就算咁咯。拆咗之後冇產業真係好行得出嚟㗎啦。誇張！我啲車人啲車咁。好多呢啲舊屋啊，非常舊，上邊呢啲咧已經係唔住得人㗎啦，危樓嚟㗎啦。咁啊就政府咧就全部圍住佢嘅，呢啲翻新都冇乜價值㗎啦，我覺得喺南島裏邊冧啦，佢淨係保住佢唔好冧係啊。係自然不同啊！嗱，呢邊就係咁樣舊屋爛屋，再行前少少咧就係繁華嘅北京路咧。拆咗部分嘅。要拆㗎。係啊，你都要升級改造。係啊，呢啲地咁貴，你唔拆咗佢，好浪費㗎嘛，係咪先？淨係攞嚟做個停車場啊！唔好講第二樣啦，淨係做停車場啫，你唔知揾幾多出嚟一年。係呢個發展商啊，傾唔掂數啊！原先諗住叫佢做嗰啲旅遊啊嗰啲啊，做極都做唔到，梗係做唔到，咁爛點整啫？得翻一幅牆咁樣。靠剩就係個殼。係啊，咪就係呢個集團咯，係啊。報知我哋又翻返嚟北京路㗎啦。永遠都咁多人。我哋行下呢棟樓，以前咧叫麗都酒店，咁啊依家咧就變咗叫潮樓。啊，仲係咪阿林伯嘅物業咧？我就真係唔係好知啦嚇。知我講邊個林伯㗎？即係做電視台嗰個咧嚇。真就改造、升級改造，升級改造完啦，依家就咁靚啦。呢一幅牆，我覺得佢仲可以做個廣告啊！之後發廣告牌跳嚟跳去嗰種，但唔係可能有盞燈擋住。前咧，我哋行過呢個商場嘅，曾經有好長一段時間咧，佢哋喺度海印集團運營嘅，叫潮樓啊。而家就好似已經唔係嘅啦。我哋今日行下商場，不過咧呢個商場咧就唔似隔離養中匯咁大嘅，呢度咧就會窄啲。都幾多餐廳㗎喎，以係餐廳為主嘅，同埋仲有音樂營地。好，上去睇下。有米足料喎，哇！嗰啲廣告咁鬼大嘅喎嚇，點樣上去啊？嗰度上啊？唔上。呢個咪上次我哋喺天河食過嗰個咯。啲商場咧冇窗嘅，你係行起身咧，好似唔知蕩失路咁樣。有少少似我上次去到旺角嗰個商場，有少少咧似我上次去到旺角嗰個商場咧。上到去又係都幾難行。冇錯，就係呢個位置啊！大家有機會翻到嚟咧，我覺得你係可以上嚟呢度睇下㗎，唔係嚟睇啲瞓覺貓喎，係睇下邊喎。呢度咧係可以影一張相，咁啊影得到下邊嗰啲人咧行嚟行去，證明你嚟過北京路咯。個機位都可以啊，好似老婆企喺嗰度又得啦。喺呢度望落去北京路就係咁咯。換個角度又唔同晒咧。哇，幾繁華！呢個樓梯級呢度不停咁樣睇咯。
企邊個位睇影相都得嘅。好詭異喎！我哋咪喺上邊望落嚟咯。睇下係咁嘅感覺啦。下落到嚟就咁咯，喺上邊睇就。好震撼啊都，哇！好似啲蟻咁啲人。一放燈啲人就好多啊。你最緊要一樣嘢就等地鐵，因為地鐵好方便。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喺呢度行翻商場過去，坐地鐵翻屋企。北京路真係好多人，幾時都咁多人，除咗我中招嗰日之外，幾時都咁多人。